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睇一間大興二期嘅高層單位。咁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係咩呢？呢個單位最大嘅特點呢，就係間隔四正，交通方便。咁呢度行緊去西鐵站呢，講緊係5分鐘嘅路程，work 嘅路程只係5分鐘，係非常方便嘅。好，而家大家跟住我呢個鏡頭去好好欣賞下呢個單位。咁我哋睇下個廳先嚇，個廳呢係好闊落嘅。咁嗰邊呢就係睇電視嘅。從呢個角度睇好闊落嘅，亦都好光猛。客廳，窗外嘅景色，好，從呢個角度去睇睇。咁嗰邊呢係可以攞嚟做飯廳嘅。咁我哋睇下廚房先，保養都幾畜身下嘅，明窗，煮食爐具啦、芯盤啦，一應俱全嘅，地櫃，啲櫥櫃都係幾新淨下嘅。睇下個洗手間啦，啲衛浴設備係點樣嘅？gas 爐、站立沐浴嘅設置，光廁嚟㗎，唔係一次啊！好，咁而家我嚟睇下主人房先。主人房好光猛喎。咁呢間房呢，目測擺一間4尺嘅床呢，做到3邊落地呢係綽綽有餘嘅。呢度有一個窗，呢度又有一個窗，窗外嘅景色。好，我嚟睇下客房先。從呢個角度睇下即係，咁呢間房呢就稍微細少少啦。亦都係好光猛嘅。咁呢度呢係可以擺個衣櫃嘅，呢個位置呢係專門俾你嚟擺衣櫃嘅。可以睇到空間感都係非常足嘅。窗外嘅景色，仲可以睇到山景。睇完之後，大家覺得呢個單位點樣呢？可以聯繫我嘅。